testing，大家好，今日我嚟 rank 一下我屋企樓下嗰啲空間。首先我哋有意大利黑手黨阿叔，咁咧意大利黑手黨阿叔咧，佢冇乜嘢講嘅，所以但係我覺得佢個樣好似幾友善。又點解佢係意大利黑手黨阿叔咧？唔係因為佢係意大利人，我純粹覺得佢似意大利黑手黨啫，所以我放佢係 B。跟住咧，我哋有呢個友善大叔。咁呢個友善大叔咧，佢會朝早嘅時候會同我講早晨，所以我覺得佢好友善，我哋可以放佢喺 A。然後我哋有女人1號，女人1號係冇乜講嘢，所以放喺C 好啦，因為即係意大利黑手黨比較型。然後有女人2號，女人2號又係冇乜講嘢嘅，不過佢會同我開門啦，即係同呢個1號一樣咯，所以都係C 啦。有呢個黑色嘅女人，咁呢個黑色女人曾經幫過我阿媽，所以我覺得佢好似幾好嘅，所以我諗佢係可以有 S 啦。然後我哋有梁振英，梁振英已經好耐冇做啦，我已經好多年冇見過佢啦，但係佢都係冇乜點講嘢，所以我放幾次。多謝大家觀看。